大家好，嚟緊我哋會做7個伸展動作，重複3次。咁做呢啲伸展動作嘅時候咧，大家記得我哋感受到肌肉嘅拉扯已經足夠㗎啦，尊重自己身體嘅極限，咁唔需要過度用力。我哋先將我哋嘅右手舉到膊頭高度，將左手拉右手嘅4隻手指向下。我哋保持呼吸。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感受到我哋前臂嘅伸展啦。如果我哋伸直埋我哋嘅手之後咧，我哋會感受到我哋二頭肌嘅伸展嘅。放鬆心情。然後我哋慢慢放鬆休息。喺休息嘅時候咧，我哋保持呼吸。慢慢我哋舉起我哋左手。右手將左手向下拉，同時間我哋感受到我哋左手前臂嘅伸展，左手二頭肌嘅伸展，保持呼吸。慢慢放鬆，跟住咧，我哋會將我哋雙腳伸直，然後將身體向前屈曲，手可以掂住我哋兩隻腳。未做到嘅朋友可以考慮彎曲你嘅膝頭哥。喺呢個動作，我哋仍然保持放鬆身體。我哋感受我哋腰、pat pat 大腿肌肉嘅伸展，繼續保持呼吸，慢慢放鬆，做得好。我哋下一個動作會將我哋腳微微打開，跟住我哋將身體向前。同樣地，如果做唔到嘅朋友咧，我哋可以輕輕屈曲我哋雙腳。保持呼吸。如果覺得有困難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將雙腳再收窄少少。記得我哋唔需要過度用力，保持身體放鬆就足夠㗎喇。慢慢放鬆。嚟緊咧，我哋會將身體轉向左邊，然後慢慢向左邊挨。保持呼吸。呢個動作咧，未做到嘅朋友可以考慮彎曲你嘅膝頭哥。感受左邊大腿、右邊腰同埋右邊臀部嘅肌肉伸展。慢慢放鬆，做得好。我哋跟住會做埋另外一邊。我哋慢慢將身體轉向我哋嘅右邊，身體向前屈曲。同樣地，做唔到嘅朋友咧，我哋將我哋嘅右腳膝頭哥微微屈曲。我哋感受右邊大腿、左邊腰同埋臀部嘅肌肉伸展。慢慢放鬆，跟住我哋將我哋膝頭哥屈曲，膝頭哥指向外，兩隻腳掌掂住對方。慢慢向前屈曲，我哋感受大腿內側、臀部肌肉同埋腰嘅伸展。保持呼吸，放鬆心情。慢慢放鬆。
會重複呢一組動作第2次。你先舉起我哋嘅右手，手心向天，左手將右手拉向下。做唔到嘅朋友可以微微將我哋嘅右手帶向下方。呢個動作仍然會感受到前臂嘅延伸、二頭肌嘅延伸。慢慢放鬆。嚟緊我哋會做左邊，我哋預備嘅時候將左手舉起，右手拉向左手。做唔到嘅朋友亦都可以將左手慢慢放低少少。保持呼吸，感受前臂同埋二頭肌嘅延伸。慢慢放鬆，跟住我哋會伸直雙腳，做一個延伸。如果頭先都做唔到嘅朋友呢，我哋可以墊一啲 cushion 或者一個瑜伽磚喺我哋嘅 pat pat 後面。我哋慢慢將身體向前，保持呼吸，感受我哋腳嘅延伸，感受我哋腰嘅延伸。都係做唔到嘅話，我哋仍然可以將我哋膝頭哥彎曲，慢慢放鬆。下一個動作，我哋會將我哋兩隻腳打開，身體向前。仍然做唔到嘅朋友，我哋可以將膝頭哥彎曲，感受到我哋腳、腰同埋臀部肌肉嘅伸展。保持呼吸。放鬆身體，慢慢放鬆。跟住我哋會將我哋嘅身轉向左邊，慢慢向前。未做到嘅朋友可以考慮彎曲你嘅膝頭哥。感受腳嘅拉展，臀部肌肉嘅延伸，慢慢放鬆。嚟緊我哋會做埋右邊，將身體轉向右邊腳，慢慢向前彎曲。做唔到嘅朋友，我哋亦都可以將我哋右邊嘅膝頭哥彎曲，保持呼吸，放鬆心情，感受我哋腳、臀部肌肉、腰嘅延伸，慢慢放鬆。嚟緊，我哋會將我哋膝頭哥屈曲，膝頭哥指向外邊，兩隻腳掌掂住對方，慢慢向前。呢個動作，我哋感受到我哋大腿內側、臀部肌肉、腰嘅伸展，保持呼吸。慢慢放鬆。嚟緊呢，我哋會做一個完整嘅示範，而重複頭先嘅7個動作。如果做唔到嘅朋友呢，我哋仍然都可以做返一啲簡單版嘅。右手
左手拉，我哋仍然感受我哋前臂二頭肌嘅伸展。保持呼吸，慢慢放鬆，跟住回到我哋左邊，舉起左手，右手拉，放鬆心情，保持呼吸，感受前臂二頭肌伸展。放鬆，我哋將腳伸直，慢慢準備身體向前屈，手可以掂住雙腳，保持身體放鬆。我哋感受我哋腰、pat pat、大腿肌肉嘅伸展，保持呼吸。做唔到嘅朋友可以做返簡單版，慢慢放鬆。跟住我哋將雙腿打開，身體向前，感受大腿、臀部、腰肌肉嘅伸展。我哋仍然可以考慮做簡單版，保持呼吸，慢慢放鬆。跟住我哋會將我哋身體轉向左邊，並向前屈。保持呼吸，感受腰、臀部、大腿肌肉嘅伸展，慢慢放鬆。跟住會做右邊。將身體轉向右邊，向前屈，保持呼吸，放鬆身體，放鬆，然後我哋會將膝頭哥屈曲向外，兩隻腳掌貼住對方，身體慢慢向前屈曲。我哋仍然可以考慮做我哋嘅簡單版。保持呼吸，慢慢放鬆。大家頭先做得好好啊！伸展係一個聆聽自己身體、訓練自己身體好好嘅方法。我鼓勵大家每一個禮拜做3至4次呢一組伸展嘅運動，但係做嘅時候呢，我哋無需要操之過急，身體會慢慢打開。加油！